有冇人飲過阿小圓姐姐嘅白蛋白嘅？你哋覺得飲咗之後係咪長期飲嘅？因為我呢個係白蛋白膳食飲料嚟㗎，白蛋白你有冇聽過？咁呢個東西咧真係可以提高我哋啲乜嘢喎？如果你哋加埋我哋嘅海參胎咧，係所向披靡嘅喎。有冇人飲過嘅？有人飲過嘅連上嚟。總之我唔落去煮啦，頭先。係好唔好啊？嗰個白蛋白。唔係我飲，我個女咧中完 Covid 之後咧就成日病。咁我又成日睇醫生，咁我就買咗六盒啊，我買6盒，咁我俾佢飲，點不知咧，佢飲咗3盒咧已經 OK 咗啦，咁啊蘇花女2個月都冇病過。應該我呢個白蛋白咧應該有個幾月冇得賣噶啦，係冇得賣，好似之前咁樣，我冇辦法。第一佢爆咗單，第二咧佢已經係升價，我又唔俾佢升，壓住，所以一直上唔到，係一直上唔到。佢過年嗰陣時咧病到咧，醫生直頭叫佢入醫院噶啦。跟住後尾我一聽到之後咧，我買落嚟俾佢飲，一飲咗幾年啦。呢個淺之冬韻係飲咗幾年啦，譬如啲免疫力好弱嘅，經常季節性呢度好痕嘅，就係咁樣嘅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我而家我壓住佢唔升價，我先至佢就升咗佢好似升咗12蚊一份，我一直都唔俾佢升，所以佢一直上唔到。升價都一回事啊，問題係冇貨啊，連續幾日我哋已經好多日已經上唔得到啦。嗱，我而家今日咧我就向佢申請咗啊，係申請咗78份，我諗住100份都冇啊，100份佢都俾唔到我都唔知佢幾時可以上，所以我今日我先至我問咗好耐先至上，佢話要升價，我唔俾佢升，所以咧我話你升唔升都好，你今次你買埋佢，所以我拗咗佢咁多日。嗱，想要嘅你今日你拍咗佢啊，184蚊按翻係咪？因為個稅金升咗，你冇辦法嘅，184蚊幾多啊？3盒，184蚊3盒，6盒要幾錢啊？350。350蚊就平咗10幾蚊嘅，好似係。你哋準備好未？我哋呢個白蛋白嘅話咧，佢一盒咧有8支嘅，咁我哋平時咧日常嘅話，我哋飯後飲1支就得噶啦。咁我哋每日飲1支。如果你特別是我哋有啲朋友仔話術後啊，或者你嗰段時間你感冒啊呢啲咁樣嘅話咧，你可以一日飲2支。即係特別體質唔係咁好嘅情況下咧，你就一日可以飲2支，比較快。OK。呢個你應該要咁樣去買啊！你阿媽一直飲，你除咗菠蘿包飲過，仲有邊個朋友仔飲過嘅？你可以連上嚟講講噶。經常我哋咁嘅，經常我哋冇嘅，你可以一日飲1支。好。喂，小遠。係，你講下。係啊，白蛋白好好噶，你上個月最後嗰單我又拍咗啊，我飲咗2年幾啦。嗱，你聽唔聽到佢飲咗2年幾啊？你感覺幾多次啊？你問下梁梅飲咗幾多次啊？同埋咧，你問下嗰個。我最少都要7-8次啦，7-8單都有啦。7-8單啊！你自己感過幾耐？你由飲開始感到而家感過幾多次啊？好少啊！即係以前咧，我未飲之前咧發燒啊，1個月發燒1次，自從飲咗之後一直都冇發過燒啦。你聽唔聽得到呢個姐姐仔講？你再問下下邊嗰個，你再問下呢個冰液君。我係咁樣嘅，我前2年咧手術做咗好多次，跟住翻咗嚟一直都冇補啊嘛，體質好差，好差啦。跟住2頭生日咁樣又講一次毛，條腰咧痛，即係免疫力嘅問題，痛到咧係起唔到床，彎唔到腰嘅。我先30幾歲嘅啫。你30幾歲？跟住我就係啊，我先37，跟住咧我就飲咗大概係差唔多半年吧。我依家感冒冇噶，啱啱開始咧，佢就係感冒咧，飲咗段時間佢有啲感冒嘅動靜，朝頭早，跟住咧到第2日係冇事嘅。你可以聽聽，我唔係話我吹水啊，我腰咧依家咧吹水噶，我依家咧都唔好話，即係話痛到係起唔到床嗰種。我同你講，一開始咧佢嗱飲咗幾年啦，阿櫻桃姐都，你一開始特別我哋放某化某療某佢都可以飲嘅，我哋呢個加埋我哋嘅嗰個海參胎，佢亦都係一個小分子胎嚟噶，佢飲咗落去咧，佢由我哋嘅腸道即刻吸收嘅，係由我哋嘅腸道即刻吸收。而家咧，我個女咧讀初中，咁咧佢體質都係好弱嘅，我依家都俾佢飲噶。佢好容易感冒，我都話俾你知啦。佢後邊嘅升價，我都擔心佢升價。我最驚就係佢冇貨呢個。我哋之前又有試過1次冇得賣嘅啦，都叫佢開翻條生產線，一樣係叫佢開翻條生產線。因為嗰個稅金升咗，我一樣壓住落去，我就係即係冇佣金降低佣金我都照賣，因為呢個東西真係好嘅，唔係同你講笑。即係我唔知道其他人飲咗會唔會有呢個咁明顯嘅效果，但係我真係有。8分。自從即係話入咗小妍姐姐嘅直播間之後咧，就開始飲。
一直飲。我最開頭咧係一日2支，跟住慢慢就一日1支，再跟住慢慢就隔一個星期3支，就係咁樣飲嘅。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嗱，阿三姑娘，你又講下，三姑娘。我俾緊錢啊！我俾咗錢先。有啲人咧，佢會覺得我長期同你買嘅，個味好似好怪咁樣，但係我就覺得個味又幾正喎。佢會咧有長期同你買嘅紅棗味嘅。佢有你而家話冇，我又買啊，係啊。紅棗嘅味。我姑姐啊，佢係成日都啲皮膚過敏啊嘛，花粉過敏噶嘛，好多年啦，睇咗好多年搽咩橄欖油啊、蘆薈啊、乜啊咁樣，全部都唔得。跟住咧，我就係舊年下半年跟住幫佢買咗一直有飲，而家都未試過有呢啲現象。買得咗3單啊！我都話俾你知好噶啦。係啊。我都話俾你知，跟住我姑丈咧嘢啊，都唔知幾貴啊！我同你講，但係我呢個係我姑丈咧，我姑丈咧化療咗之後，佢之前咧一化療完咧，佢就好辛苦噶嘛。係啊，佢而家擴散晒啦。我之前同你講過啦，俾埋呢啲白蛋白佢。之前你咪有海參胎噶嘛？係啊，我就買海參。到而家咧，我都買埋海參胎俾佢。佢而家個狀態好好啦，好多年噶啦已經。人哋個個都釘雞，佢都未釘雞啊！真係嘅。係啊，佢因為佢係擴散晒晚期噶啦已經。佢係咩 can 啊？係啊，佢係腸係咪？腸咧，跟住就轉移到個肝，個肝就切緊啲，又到個肺切緊啲，跟住咧個肺咧。到當時咧就有啲粒啲嘢，跟住咧我就煲雙黃靈芝，跟住就俾埋呢個白蛋白佢。雙黃啊，有冇細得到落去啊？佢而家係冇晒啊，唔係細咗落去啊，而家照得冇晒，全部冇晒啲粒嘢啊個肺。